感謝神啊！咁啊讓我有機會喺度同大家分享，應該差唔多樣咁咧大家好啊！咁啊我都係嚟自基督中心堂荃灣堂嘅弟兄啊，你嗰個叫阿 Ben 嚇。咁咧大家估下我接觸咗三福幾耐咧嚇？冇頭先嗰啲幾廿年咁耐咁啊，我接觸咗三福2015年開始啦，咁啊大概11年啦。其實我信咗主30年㗎啦，30年有多下。咁咧嗰時即係我都即係好特別嘅，即係我喺接觸三福之後咧，發覺咧三福俾我好多祝福啊嚇！唔單止咧係傳福音嘅技巧上有長進啦，更係咧我信仰上啊或者係生命上嘅一個更新啊。咁其實咧未接觸三福之前咧，其實我本身都係好有嗰種傳福音嘅心志嘅，好想傳福音。不過咧好多時都即係靠自己，或者咧冇一個系統性啊，所以咧同埋有個惰性，我唔知大家明唔明？因為你冇一齊嘅話，冇同其他組員一齊嘅時候咧，你之前咧可能冇咁熱心去同人傳福音喎。咁所以咧當我即係喺當中咧即係。好想完成神嘅大使命啦，咁樣但係咧就即係冇咩方法。但係當我讀三福之後咧，我發覺原來咧我傳福音唔係淨係靠自己，係咪淨係靠技巧？係要同大家一齊，教會嘅弟兄姊妹一齊咧，去成為一個隊工下先可以得嘅。咁而且到頭先亦都有啲弟兄姊妹接咗幾個月啊，或者係接觸咗幾個禮拜咧，千祈唔好離開住啊，因為咧我可以話俾大家聽，我去到第3階咧嘅時候都未係好清楚成個三福嘅概念，直到我上老師班啊，我先好清楚知道咧，原來三福成個嗰個重要性咧，點樣靠大家一齊咧去發揮嗰個傳福音嗰個威力啊！咁呢個好緊要嚇。咁咧另外咧喺我實際即係出隊過程當中啦，我睇見咧即係神嘅工作嚇，唔係靠自己，又講得有幾好啊幾漂亮，即係甚至有啲即係可能講得唔係好清楚啦，咳都好咧。個對象都可以會決志信主啊！其實係神嘅工作啦，唔係靠自己，我哋只不過一個器皿咁樣嚇，真正動工咧係神啦。咁亦都係每次出隊咧，都係對我哋一個祝福嚟嘅。咁我舉個例子，有一次我帶隊啦，咁我同一個弟兄一組嚇，咁好奇妙嘅，我去到嗰個弟兄屋企同佢爹哋去傳福音，佢爹哋信主嚇，咁佢同佢爹哋決志嚇，咁調翻轉啦。佢亦都去我屋企同我爹哋去傳福音，咁我爹哋又決志信主嚇，好感恩好感恩嚇。咁即係我今朝我崇拜嘅時候，我爹哋就坐我隔離啊，好感恩嚇。即係我諗我真係好感恩嚇。即係三福其實唔單止係祝福自己，祝福我哋身邊嘅人嚇。即係我爹哋92歲嚇，咁佢如果係講緊10年前咧，肯定唔會信耶穌嚇。咁但係神嘅恩典唔知點解佢可以一路即係唔係淨係我嗰個弟兄出隊嗰下啦，係慢慢呢個過程嘅時候，去到我同我弟兄一齊嘅時候咧，佢就收割啦嚇。咁呢個都係好神嘅恩典啊。咁咧亦都即係多年嚟咧，亦都深深體會咧係其實傳福音或者係喺教會裏邊係需要裝備門徒嘅。正三福就係一個好好嘅對一個弟兄姊妹嘅一個栽培啦。咁有一次都係同一對嘅夫婦去傳福音嚇，咁最後佢哋雙都信咗耶穌嚇。咁唔單止咁喎，佢哋咧亦都喺教會裏邊去聚會啦，去成長，然後去讀第一階啦嚇，咁然後慢慢第2階啦。咁即係你可以試想像就係我當初佢係我嘅福音對象嚇，決志信耶穌，後來咧成為福音嘅戰友嚇，一同去出隊，而咧並且咧同佢一齊嘅時候咧，喺嗰年我覺得好特別咁啦。我同佢一組嘅時候咧，係好多對象都決志信耶穌嚇，咁即係好感動，就見到神嘅裝備嚇，並且咧喺個隊工裏邊咧係將呢個嘅神嘅福音去傳開咯。咁樣啦，咁我亦都喺我信耶穌冇諗過咧，我可以除咗喺本地傳福音咧，係可以係海外傳福音啊。咁有幸啊，咁嗰次同阿雷牧師去咗越南啦，同埋去呢個柬埔寨啦，咁去當地去開一啲嘅三福嘅老師課程啦。咁真係未諗過嚇，而仲係同嗰邊當地牧者去教導咧。其實我自己覺得，即係我參與神即係福音嘅普世嘅一個嘅福音嘅事工咯。咁所以咧，我好感恩啦，喺即係成個三福嘅裏邊咧，讓我咧能夠喺信仰上邊啦係打好基礎啦，令我更加去即係去落實去傳福音啦，並且咧成為咧我啦自己啦，並且係我身邊嘅弟兄姊妹或者我身邊嘅家人嘅一個祝福咯嚇，願將榮耀頌讚歸俾神。